大家好，我係 E38嘅特約記者 Emily 啊，今日好開心咧，可以帶大家嚟到我哋 E38最新嘅系統中心啊！哇，淨係睇下個門口就知道，哇幾有氣勢我哋呢度，唔好淨係睇個門口喎，原來咧我哋側邊咧都有一啲嘢㗎噃。哇！大家望下先，一睇呢幅圖就知道我哋 E38已經飛升國際啦。點解呢？因為原來呢度已經講咗，我哋 E38已經去到唔同嘅國家，去到超過15個國家喎。淨係睇個門口都已經咁吸引啦，不如我哋入去睇下咯。哇！入到嚟睇下，簡直以全新嘅面貌去迎接大家。我哋左手邊嘅呢，就係講緊我哋嘅E38系統嘅後勤支援部啦，咁咧係支援我哋每一位拍檔嘅運作嘅喎。再望下我哋嘅右手邊先，係咪好靚呢啲飾物？不過咧，其實嚟緊咧，我哋將會擺好多我哋 E38嘅副刊嘅喎。例如乜嘢咧？例如我哋 E38嘅magazine 啦，仲有啲乜嘢咧？仲有我哋嘅 DVD 啦，仲有我哋嘅 T 恤啦、環保袋等等嘅喎。所有我哋 E38嘅附件同埋副刊都會擺喺呢一度嘅喎。哇！望下後邊個門口先，一睇個門口就知道，今日我哋 E38咁成功呢，原來當中一定係有方法同埋有咩呢？有文化㗎。望下個門口，係咪好犀利呢？梗係啦，我哋 E38並唔係浪得虛名㗎喎。想唔想再入去睇下呢？大家估唔估到究竟入邊有啲乜嘢呢？我哋快啲入去睇下先。哇！犀利啊！大家睇下呢個就係我哋 E38系統中心1樓嘅會議室啊！我哋每個月咧都會有好多領袖咧開我哋嘅高峰會議嘅喎，當中佢哋亦都會講我哋究竟 E38點樣可以發展得更快同埋更迅速喎。望下後邊先，哇！真係好犀利啊！原來當中亦都講咗我哋 E38咧喺今年咧已經成立到我哋28個團隊啊！大家見唔見到有你哋份呢？再望下嗰邊，究竟你係屬於邊一個嘅團隊呢？屬於邊一個嘅團隊都好咧，都係一樣咁成功㗎。頭先都講啦，其實我哋 E38咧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方法㗎喎。首先我哋望下我哋嘅右手邊先，呢一個就係我哋講緊其中嘅一個方法啦。哇！幾大塊牌匾，呢個就係我哋講緊誠信贏天下。今日如果你哋要做生意呢，一定要上嚟系統中心睇下啦。大家發唔發現其實我哋後邊仲有2間房嘅呢？因為呢，其實裏邊2間房就係我哋 E38系統嘅創辦人同埋我哋嘅總培訓導師嘅房間嚟嘅喎，當中亦都會有好多嘅 partner 同埋領袖喺裏邊開會嘅喎，而且裏邊呢亦都係包含咗我哋唔同嘅相片、我哋嘅歷史同埋我哋嘅經歷嘅喎。大家如果有機會上嚟睇下嘅時候呢，都會見到你哋嘅自己嘅喎。哇！除咗1樓之外呢，大家知唔知道原來我哋仲有5樓嘅系統中心呢？不如即刻帶大家去睇下咯！大家快啲跟我嚟睇下啦！5樓嘅系統中心啦，一睇個門口就知道，我哋都唔輸蝕我哋1樓嘅系統中心嘅喎，因為門口睇落去已經咁有氣勢啦。唔好講咁多，即刻入去睇下先，撳鐘先。哇！呢個就係我哋5樓嘅系統中心啦，大家睇下幾多人用緊。哇！原來咧，我哋呢一個5樓嘅寫字樓咧，講緊係我哋一個嘅培訓中心嚟喎。點解咧？大家望下幾大，仲會有個台喺度添喎。其實咧係可以咧有超過接近100人啊，可以有100人嘅會議添啊，可以喺度舉行。我哋包括喺度可以做咩咧？可以有一個小組訓練啦，可以俾我哋提供俾我哋講計劃啦，俾我哋營運啦，甚至乎我哋望下後面先。
仲提供咗 locker 添喎，哇！系統真係非常之細心啊！你知啦，我哋啲 partner 成日揸住啲 plan book 走嚟走去，我哋咁多工具又要俾相片人睇喎，真係需要啲 locker 擺嘢㗎。系統今時今日非常之細心啊，連 locker 都提供埋添啊！再行入啲睇下先。哇！大家望下周圍都佈滿咗好多相片啊！呢個就係我哋系統裏邊一點一滴每一個拍檔，我哋每一個嘅活動啦，我哋每一個嘅培訓啦，都會喺呢度睇到自己嘅喎。大家望下呢個門口幾咁有氣勢，即刻入去睇下先。原來呢度呢，就係我哋呢 E38咁多位領袖嘅辦公室，當中佢哋喺度商議緊我哋 E38嘅國家大事。咁好嘅系統中心，有咁多嘅資源俾我哋都唔需要出一分一毫，所以我哋更加要好好愛惜，因為呢度係我哋運作培訓同埋係我哋營運嘅地方，更加係我哋成長嘅地方，所以我哋千祈唔好破壞我哋嘅系統，更加要保持清潔添。所以大家嚟到嘅時候，記得要互相幫助，好好地愛護我哋呢一個嘅系統中心同埋我哋呢一個成長嘅地方啊！今日 E38特約記者嘅報導完畢。